咁不如首先講翻你最初點解會有呢個傷口啊？咁我做收銀嘅，咁我就將一條5蚊嘅 coins 咧，咁就揼咗落隻腳甲嗰度嘅第二隻腳趾嘅腳甲度。咁咧點不知咧，咁我就以為佢退甲，咁我就冇理佢。咁可能我長時期都係要企成10幾個鐘啦。咁同埋着嗰啲鞋咧，有1、2寸嘅高踭啦，咁比較逼結啊。咁我就知道個重要性咁緊要咯。咁啊一路漸漸就變咗彎，即係嗰個骨折位咧就焗起咗啦。咁但係當我嗰日我終於去咗急症室度睇，咁嗰個醫生咧就問我你咁樣我幫你唔到嘅喎，你都係要入醫院㗎啦。咁同埋咧，你如果係咁犀利咧，可能真係要切埋腳掌啊嗰啲咁樣。咁我就驚啦，咁跟住我就唔肯入醫院啦。莫女士嘅傷口咧係意外所造成嘅。我哋發現佢嘅傷口咧又紅啦，又腫，有菌膜同埋有腐肉，好明顯咧已經係感染咗啦。至於佢傷口點解咁耐都唔埋咧？其實有幾個原因嘅。首先咧就係佢傷口處理得唔好啦，第二佢本身有糖尿病，而佢返工嗰度有踭鞋咧都出現咗好大嘅問題，因為個鞋頭咧好窄同埋好淺。咁所以咧，佢腳趾咧不斷咧都係逼埋一齊之餘咧，前面嘅腳趾甚至咧逼到彎咗嘅。所以每次咧，當佢返工要行路嘅時候咧，嗰啲腳趾逼埋咗，個傷口不斷咁樣摩擦，所以基於呢個原因咧，個傷口就好難埋啦。處理方法方面咧，首先我哋會同佢做清創。清創嘅意思咧，即係話將啲腐肉同埋菌膜咧去清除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選擇一啲敷料可以殺菌，以幫助控制感染啦。為咗加強傷口嘅愈合咧，我哋同佢安排咗一個光學嘅療程，就係俗稱所謂嘅照燈啦。而最重要咧，就係同佢揾咗一對特別設計嘅鞋。呢對鞋嘅內籠咧，較為闊同埋深嘅，所以佢每日行路嘅時候咧，個傷口就唔會再逼住啦，同埋摩擦住。最重要當然都係配合埋咧嗰個糖尿嘅控制。以上處理方案做咗之後咧，嗰個傷口就有好明顯嘅反應啦。第一次嘅感覺，阿吳姑娘好細心咯。咁佢就即係佢話我都要睇落啲個傷口有冇進展。咁佢話，但係你好多菌膜，咁佢就好細心幫我剪咯。佢真係好。咁同埋佢就係話你要洗得密啲咯，即係講個情況俾我聽咯。咁我覺得 OK 咯，即係起碼我自己有個信心先咯。咁即係同埋你自己安心咗好多咯，即係唔使話喺入到嚟就話你冇得救咯，你要去鋸腳趾喎。咁我就定咗好多啦。咁我嚟到呢度咧，咁佢哋就好細心啦，咁就幫我剪晒啲腐肉啦，咁就清理乾淨個傷口啦。咁跟住咧就照燈啦，咁照完燈就用啲敷料幫我敷翻好佢啦，咁就再包紮好啦。咁同埋佢之前就介紹過着嗰對鞋咧，咁個比較舒適啦，咁就方便咗我翻工啦。咁同埋唔影響到啲腳趾嘅傷口咯。過去2個月，因為用咗啲唔適當嘅方法去處理啦，個傷口就持續惡化。而家用咗適當嘅方法去處理之後咧，傷口乾淨咗。3個星期之後咧，已經好翻晒啦。係啊，咁多謝我妹妹啦，即係佢都一路都其實佢都關心我隻腳，其實你會搞成咁嘅，咁佢就聽咗你哋演唱會嗰個介紹嗰個講座，咁佢就介紹我嚟呢度試下咯。咁佢仲好細心幫我問下李姑娘，叫李姑娘幫我咁樣咯。咁喺度真係好多謝呢度啲姑娘，真係好人，同埋佢哋即係每一個人咧都好 nice 咯。